領展又加租啦，乜真係冇人可以阻止到佢哋瘋狂加租咩？佢都係在商言商啫，上市公司最緊要就係賺錢，唔係點對得住我哋班小股東啊！本身公共屋邨係公營嘅，服務有需要嘅基層，佢嘅商場就唔應該私有化。而家成堆屋邨商場俾領展壟斷晒，佢中意加幾多租都得，冇王管噶啦，最衰都係政府啦。咁房委會當年都係想將商場管理外判出去，希望提升商場嘅質素啫，冇預佢真係可以提升到咁，仲要加租加得咁瘋狂都租得出。唔賣都賣咗啦，政府拆得出去，上咗市，股東利益行先，冇咁易管到佢噶啦。你哋都係買翻多啲領展嘅股票算啦。咁又唔係喎，房委會同領展嘅協議並唔係免死金牌，領展如果違法，政府都可以治到佢。而家領展好可能違反咗2015年年底通過嘅競爭條例，政府應該起訴佢，好好監管呢個而家全港最乞人憎嘅地產霸權，咪等佢以為自己大晒，可以為所欲為啊！